開始。呢部 TT02F。如果你覺得唔夠轉，我可以遲啲加轉啲。OK 嘅，我習慣下應該得嘅。我已經搞到呢部車偏定少少先。係有少少，哇！有少少唔夠轉。太重啊！唔係啊，OK 嘅咁樣。你係咪驚佢個尾嚟？都係啊。哇！我啱啱。而家係咪易揸啲啊？但係咩啊？轉向有啲奇怪咯，就係有啲神經質啊！有時好快，有時好冇，我又好推咁。我都覺啊。呢個轉向係有啲，即係呢個應該係頭啲車嘅嘅。唔知咧，可能我未整得好啊。唔知啊，有機會嘅，但係其實唔係揸唔到嘅，習慣下咯。佢揾下個規律咯，可能係收緊嗰陣時會轉得勁，都唔定。我揸多一先。揸到去。OK。